呢幾日咧，重新一個人旅遊啊嘛。今日落車嗰陣時，啱啱諗到一個，其實我自己嘅人生嘅座右銘啦，或者講人生嘅態度咧，好似同今次旅遊有啲似。我本來係一個人旅遊嘅，跟住遇到一個德國嘅後生仔，一個德國朋友啦，跟住就同佢旅遊咗2個星期，咁幾開心㗎。不過個天氣就唔係幾好，所以我哋就停咗一個城市，差唔多成個星期，跟住又去緩宿咗幾日啦。咁琴日開始咧，我就開始重新一個人旅遊，跟住一個人旅遊咧都諗咗唔少嘢，其中一個就係我回想起自己以前一份做嘢嘅經歷，因為之前有一份工作咧係喺一個8線小城市嘅一個鄉鎮嘅一個幾公里遠嘅一個園區入邊，個園區係做環保嘅，做污水處理嘅，跟住就好唔方便啦。我買嘢咧，我都要踩幾公里車，應該2公里到4公里啦，應該4公里到，跟住先可以買到嘢，真係好荒涼。我喺嗰度踎咗1年啊，好難以想像。咁嗰邊嘅工作咧，其實我覺得係辛苦啲，即係唔係體力勞動啦。但係都我覺得辛苦啲，但係我都喺入邊揾到一啲樂趣。其中一個咧就係我特別中意，當我有陣時咧夜晚12點收工嗰陣時咧，我踩住個滑板，我嗰陣時有踩滑板嘅，踩住個滑板滑翻去嗰陣時咧，成條街都冇人，跟住好靜，你就覺得聽住個歌嗰陣時咧，你就覺得成個世界都係你。跟住琴日咧開車嗰時，因為喺紐西蘭啊嘛，而家係啱啱踏入11月，我唔知係一直都係冇乜人定係點樣，就係感覺大部分時間咧都係成條路淨係得我一架車一個人，你就會覺得成個世界都好似你咁樣，好開心啊，即係好自由嘅感覺。可能我個人咧都係比較中意一個人，跟住比較自由啦，因為你可以就晒自己嘅，即係自己隨心所欲咁樣去做咩就做咩咯。即係當然唔好違規嗰啲啦。跟住仲有一個咧，我諗到嘅就係咩咧？等我諗下先。哦，係，我諗到啦。我做旅遊咧，即係之前唔係有好興嗰啲 INTJ 嘅咩？跟住其實我測咗有啲嘢，其實我都係介乎於中間嘅。即係關於有冇目標定係隨意咁樣去做一樣嘢咧？好似旅遊咁樣，大部分嘅旅程咧，我發覺我喺紐西蘭大部分旅程都係我首先做個計劃先。不過咧唔係幾點到幾點做呢啲嘢啊，係你知道有個方向咯，跟住就住個天氣隨性咁樣去玩咯。即係你如果中意呢個地方咧，咁樣就踎耐啲。突然間見到一個地方，好似呢個地方其實唔喺我計劃之內嘅，我就落嚟呢度睇下景，真係幾舒服。即係比較彈性咯，我覺得咁樣嘅旅遊，同埋咁樣嘅人生可能都比較有彈性。即係我唔會講按部就班，一定要去做咩嘢咁樣。當然有啲嘢，如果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嘅話，我就一定會做啦。比如講，哇，有個旅程咧，如果你錯過咗，你彈性咁樣，你可能會錯過咁樣，你就要就住佢咯。其他嘅話我可以就住，其他嗰啲可以彈性喎，咁就令到我覺得自己好舒服咯。
同埋最尾一點咧，我啱啱落嚟嗰陣時先諗到嘅。其實我都係咁做嘅，但係我落嚟嗰陣時先諗清楚係浮現咗出嚟，就係我覺得旅遊咧，因為呢兩日咧，同埋前兩個星期其實有好天有唔好天咧。呢兩日就係特別麻麻地。琴日落冰雹啊嘛，我唔落冰雹又落雨，跟住好多雲。咁樣嘅雲咧，去鋪滿晒天，基本上即係你睇唔到咩景色啦。琴日經過一個好靚，即係好出名、好經典嘅一條路線，係南島下邊嘅一個路線，但係我都覺得睇唔到咩景色咯。但係我啱啱咧我就諗通咗啦，即係其實我都係咁樣嘅。我就係覺得其實旅遊咧，佢有天氣好有天氣唔好喺呢段時間。當然如果有一段時間係一直晴天嘅話，咁我覺得肯定會更加開心啦。不過我唔會太過祈求一定要每日都係好好天咯。好似琴日嘅唔好天對比而家，今日咧其實唔係成日都會晴天嘅，可能淨係得早上，跟住後邊就多雲，就係落雨之類嗰啲唔好天咧。其實對比起今日而家我睇到嘅好天，睇到嘅美景咧，即係好似一個更加突出咗我要珍惜而家嘅一個天氣同埋而家呢個時間，同埋我人生都係咁樣。我人生嘅目標，我覺得佢有啲跌宕起伏啦。遇到唔好嘅嘢咧，我唔會太悲哀嘅，即係唔會太傷心，即係都會傷心嘅，但係我會比較快咁樣可以走出嚟啦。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有陣時難以避免噶嘛。以而家嘅諗法或者以而家嘅運氣嚟講，係難以避免嘅。咁遇到好事嗰陣時咧，我會更加珍惜，因為唔好嗰陣時咧，或者講低落嗰陣時咧，佢就突顯咗你好同埋你高峰嗰陣時咧嘅一個好啊。所以我咁樣咧，我覺得我咁樣做咧，會比其他人咧更加開心啲，更加易滿足。呢個都係我人生嘅一個睇法嚟嘅，同我旅遊嘅睇法差唔多，我發覺。好啦，咁我而家就去下一個景點，下一個咧就係我計劃去徒步一個景點啊。